上個禮拜日同大家去到分享恒指即將出現一波嘅大型突破啦，OK，咁我哋自己咧都喺呢波嘅突破裏面，因為領先部署咗啦，都賺咗唔少嘅利潤啦。咁而今個禮拜恒指受到美股嘅影響咧，都出現一波嘅回調機會，到底係最後嘅上車機會啊，定係恒指會變熊市咧？咁陣間就會同大家去到分享啦。咁除此之外啦，我哋亦都會同大家復盤一下上個禮拜我哋已經領先同大家分享咗嘅機會啦。咁我分享嘅呢三隻股會包括阿里巴巴啦、哈爾濱電器、津上機床啦。咁呢三間公司今個禮拜嘅表現都相當之唔錯啦。我哋好多朋友仔都喺呢三間公司裏面賺到錢啦，亦都有一間係逆市跑贏大盤嘅。咁所以咧嚟緊咧，我哋亦都見到將來好多嘅機會可以操作啊。咁所以咧嚟緊咧都會同大家去做復盤啦，同埋分享埋未來嘅一個走勢嘅。咁最後啦，我亦都會分享埋一間啦，我即將會做長線部署嘅股票啦。咁亦都係啦，今個禮拜就會出現嘅機會嚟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唔想錯過以上嘅內容咧，記得一定要睇到最後啦。咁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哋嘅 YouTube 影片嘅網友都知道啦，我過去嘅一個分析嘅準成率咧都相當之高啊。咁好多朋友特別係上個禮拜啦，都喺呢波恒指嘅大升市裏面咧獲得非常之可觀嘅回報啊。咁知道睇我 YouTube 嘅朋友咧，好多當中咧都希望攞到一啲交易嘅諗法啦。咁而如果你收到啲 tips，但係你背後冇一套系統係幫你控制風險，冇一套宏觀策略、止蝕策略，同埋唔識控倉揀股票嘅話咧，好可能你都係賺一次半次，好難實現到長期獲利啊！咁所以為咗幫助一班決心改變自己嘅一班朋友仔，希望做到長期獲利嘅朋友仔啦，我就有兩個免費嘅股票 training 係送俾大家嘅，包括咧就係其中一個股票分享會啦，我會將我最有用、最適合散戶嘅一個趨勢投資系統啦，係免費去到教大家，同埋咧亦都會分享翻我喺2026最睇好嘅投資機會係啲乜嘢啦，同埋希望咧透過我嘅一個教學啦，令到大家更加高確定性咁把握機會啊！咁嚟緊呢個免費嘅期權分享會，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啦！我會分享幾個策略咧，係幫大家咧喺持有股票或者唔持有股票嘅同時咧，亦都可以收租50%或以上嘅。除此之外咧，亦都會分享一啲本小利大倍化回報嘅策略。如果你睇啱一啲機會咧，點樣用有限風險去博取無限嘅回報咧？有興趣嘅朋友即刻可以掃翻 QR code 啦，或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 click 翻條 link 報翻名啦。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好啦，咁首先同大家去到睇下個恒指先啦。咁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啦，恒指咧有機會咧就喺呢個27,100啦出現一波嘅突破啊。咁的確咧真係突破咗啦。咁啊迎嚟兩波嘅好唔錯嘅升幅啦。當中我哋買入股票咧好多都跑贏大市嘅。咁而受到黃金白銀嘅暴跌嘅影響啦，再加埋 Microsoft 啦公布咗佢業績之後引發嘅 AI 估值嘅擔憂之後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其實恒指咧都跟住去到回調啦，都跌咗唔少啊，跌咗500幾點啦。OK，咁期貨價咧亦都係跌到27,100呢個位置咧係守住咗嘅。OK，有個反彈喺度嘅。咁而大家可能會問啦，OK，呢波會唔會引發一個熊市咧？恒指係咪玩完咧？OK，咁但係我哋見到呢一刻嚟講咧，個趨勢咧仍然都係強勢，仍然都向上嘅。佢仲未跌穿我哋上次突破嘅關鍵位置，就係27,100。所以咧，我哋整體個格局咧都係向上睇嘅。OK，如果佢拉回到某啲關鍵嘅位置咧，亦都係值得去到分段吸納嘅。OK，當然啦，你要篩選一啲靚嘅股票係好嘅公司咧，先可以做啦。OK，咁而另外一個角度啦，我哋用一個基本面嘅角度啦，咁宏觀面嚟講啦，恒指咧亦都係一個低估嘅市場。OK，好多嘅公司咧都係相當之平嘅。咁第二啦，宏觀政策面咧仍然都係正向嘅。咁內地政府咧係不斷係支持緊股市嘅發展啦，不斷引導啲保險資金入市，同埋亦都有啲適度寬鬆嘅貨幣政策啦。咁第三樣嘢咧，我哋亦都見到美元嘅格局，長期嚟講咧都係弱美元嘅一個走法啦。特朗普都希望咁樣行啦。咁所以咧嚟緊咧，中港股票咧，我自己認為長遠宏觀嚟講咧，都係一個向上嘅一個格局嚟。咁所以咧，如果佢一大波嘅回調嘅話咧，揾到啲好嘅公司咧，係絕對係值得去到留意嘅。OK，咁所以咧，我哋暫時咧向下嘅支持位咧，會望翻27,100呢個位置。OK，係啦，如果佢有企得穩嘅，亦都係真係有個優質反彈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有咩股票啦。咁咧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啲比較靚嘅部署機會。OK，咁但係如果假設呢個位
向下穿嘅點算咧？咁我哋認為恒指都唔係差嘅，係啦，只不過咧佢係需要多啲時間係磨下磨下再向上突破嘅。咁所以咧呢個 moment 咧，如果向下穿嘅話咧，我哋喺期權策略咧就有機會係改變部署啦，會做啲波動策略，OK？咁而所以咧呢度咧係我哋向下望嘅一個支持位啦，OK？咁而如果恒指真係呢個位向上突破嘅，咁我哋下一關其實一樣啦，照望翻呢個前頂就冇問題㗎啦，OK？即係講緊係29,000點呢個位置，OK？都係繼續向上望呢個嘅關口㗎啦，OK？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呢個禮拜嗰個恆指嗰個走勢會係點咧？有兩套策略咧可以去到思考嘅。咁首先啦，第一個交易同大家分享阿里巴巴啦。咁今個禮拜裏面咧，其實我哋自己都買入咗阿里巴巴，大概踩翻10天線啦。咁上個禮拜都有分享過，呢個都係一個比較靚嘅買位啦。咁再之前咧，其實我哋就沽出咗啦，OK，170蚊左右沽出嘅，咁啊賺咗個差價啦，OK。咁所以而家阿里巴巴咧嘅走勢會係點睇咧？咁我哋上次咧同大家分享咧，踩翻10天線咧定策略係機會嚟噶嘛。咁呢個位置咧165咧都係近期買位嚟嘅，OK。咁啊而如果你係做趨勢投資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向上望嘅目標價咧就係170蚊，即係話咧，如果你喺我哋啱啱買165去到170咧，大概3% 嘅回報啦，唔算係好多嘅，OK。咁但係我做呢個倉位咧，其實你見到我哋係大概170蚊係沽出咗啦，然之後咧踩翻165去到買入翻，賺咗個少少嘅差價嘅，OK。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其實我哋見到即係儘管啦，你見到美股好多股票跌咗咁多，但係阿里巴巴特別 AI 股啦，好多跌咗10%，好多細盤股都跌咗好多。咁而阿里巴巴跌咗2%啦，反映緊咧其實喺 AI 股嚟講咧，佢都幾抗跌嘅，OK。咁所以呢個 moment 咧，我哋會繼續咧，其實我哋倉位咧。大概喺140蚊，係買入咗啦，咁但係再加埋配合期權咧，壓到去130蚊噶啦，我哋個倉，OK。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咧，我要繼續揸長線倉位係冇問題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你要鎖定一個止賺位咯。譬如啦，即係如果佢真係穿10天線嘅，我哋咧會分階段去減倉嘅，係啦。如果真係穿嘅，咁可能咧會橫行嘅格局會多啲啦。我哋有機會咧會做一啲期權策略，或者係唔識期權嘅，會進行啲減倉嘅動作，OK。咁確保咧你喺低位買嘅倉位咧都可以鎖定個利潤啊，OK。咁但係整體嚟講咧，我哋都覺得阿里巴巴暫時都健康嘅，仲係踩緊10天線之上，個趨勢咧都係繼續向上，咁所以咧暫時都唔係太擔心咯。咁我哋向上望嘅目標價咧，如果佢係真係企得穩啦，慢慢醞釀嘅，阻力位咧大概175蚊啦，然之後咧。再會向上望翻前頂185嘅，呢兩個位置咧係佢即將會行嘅。咁如果大盤係好翻之後咧，咁佢會繼續不斷向上去到推咯，OK。咁所以咧呢間咧都係我哋比較即係重點去到部署嘅其中一間公司嘅一個諗法啦。好啦，咁跟住嚟咧就講下上個禮拜咧喺我哋嘅免費 YouTube 影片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嘅兩個策略，兩間公司嘅部署，包括就哈爾濱電器啦，同埋津上機床啊。咁首先啦，同大家講咗哈爾濱電器先啦，OK。咁我哋咧上個禮拜咧就買入咗哈爾濱電器啦，咁跟住咧就推咗20蚊去到止賺啊。咁我哋好多學生朋友咧都係有做到呢個部署啦，OK。咁真係爆上咗啊！咁我哋不如復盤一下啦，我哋上個禮拜嘅諗法係點樣啦？好啦，咁哈爾濱電器咧就上個禮拜啦，喺禮拜日嘅時候同大家分享過有機會做嘅交易啦。咁我就話踩翻10天線，我就當時已經係入咗兩注啊，OK。包括禮拜五入咗啦，跟住禮拜一再入㗎。咁當時咧一入完第二日啦，OK，咁即刻出現一波嘅爆升啦。咁當時爆升咗大概9% 最高位嘅，OK。咁但係咧我嘅鎖嘅止賺咧，因為我覺得佢有機會破埋呢個前頂會有波浪啦，咁我鎖定20蚊做止賺，OK。咁佢一跌穿咧我就 cut 咗啦，大概咁我所以咧我真實攞嘅回報咧，咁就大概係7% 左右，咁啊用咗2日嘅時間就做到呢個嘅交易啦。咁而咧個賺賠比咧，我係點止蝕咧？我用1-2% 止蝕，所以咧呢度咧已經1:3嘅賺賠比啦，OK。咁已經係非常滿足貨好短線嘅交易嚟講，OK。咁而將來會唔會有機會咧？咁其實哈爾濱機會今個禮拜咧好彩都會有一個機會嘅，咁亦都係啦，佢逆市跑贏嘅公司。咁呢間點解我哋會揀到？其實當中都有好多嘅即係叫做基本面分析先會揀到呢間公司，唔係亂咁去做趨勢投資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即係上次直播都有分享啦，點樣做咧？呢度仍然都係個機會，都係冇穿10天線，亦都係出現優質。
OK，咁所以咧，真係部署嘅，可以做個2.41% 嘅止損啦，一旦穿即刻走，OK，因為真係有機會嘅。如果聽日一支陰燭，如果你已經買咗，當然係可以咁樣做啦。如果真係一支陰燭，聽日要即刻 cut 嘅。咁但係如果右側確認嘅，咁其實我哋預期咧，佢有機會係都會有7至10%嘅升幅嘅，OK，會繼續去行翻佢過去嘅 pattern 啦，OK，所以咧呢個咧都係我哋下個禮拜咧係值得留意嘅機會嚟嘅。好啦，咁另外一間公司咧，我哋上個禮拜都係有分享過嘅交易咧，就係津上機床啦。咁呢間公司係更加強啊，因為佢喺大盤跌緊嘅時候咧，佢係逆市上升啦。OK，咁當然啦，呢間公司都係我哋即係比較長期睇好嘅公司，亦都係做咗好深入嘅基本面研究啦，有機會跑贏大市嘅公司啦。咁所以你見到好多學生朋友咧，都係領先買咗之後咧，賺咗非常之可觀嘅利潤。而呢啲咧，我諗都係短線嘅利潤都做到啦。OK，咁但係我哋長線嘅倉位咧，其實個利潤更加之大啊，都有超過30% 嘅利潤㗎啦。OK，咁不如我哋睇下當中咧，我哋買嘅邏輯係點樣啦？好啦，咁我上個禮拜就同大家分享咗啦。如果佢踩翻10天線咧，咁我哋咧係一個叫做低風險嘅入場位嚟嘅，咁一樣啦，用翻同一招嘅啫。OK，咁啊。只不過我哋係做多咗呢啲基本面研究，所以個準成率同埋個盤即係大盤係好啦。OK，咁我哋咧就其實就喺呢個10天線嗰度咧就 set 咗個止損先嘅。OK，大概2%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向上望。咁其實我哋第一關咧係望翻呢個前頂大概係40蚊左右嘅。OK，即係大概喺6.8% 之後咧，其實咧理論上短線咧係可以食一食先嘅。咁我自己咧就食咗呢個嘅1133食咗啦。咁但係1651咧。我就繼續中長睇好嘅，中長線睇好，咁所以就冇食到嘅。咁之後你見到津上機床咧係成功突破前頂咧，係再升多一棍嘅，去到42.7啊。咁而家津上機床點睇咧？我哋仲係繼續睇好啦，OK，因為佢仲未有一啲見頂嘅信號出嚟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暫時嚟講咧都係揸緊。咁直到咧有止賺嘅信號咧，我哋先會減倉嘅，OK。咁而下一波短線嘅買入機會係咩位置咧？咁我哋會睇翻啦，而家突破咗40蚊之後咧，我哋下一個嘅支持位咧，再會買嘅位置咧，就係咩位置咧？OK，我哋會留意翻咧佢突破完之後嘅拉回啦。OK，咁乜嘢位置係最靚嘅拉回位置咧？我哋可以睇翻兩個點啦。第一就係呢個平台位40蚊突破呢個位，第二就係10天線。咁所以如果嚟緊咧有一波咧拉回嘅位咁啱係10天線同埋平台位雙重嘅確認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絕佳嘅位置。OK，舉個例，大概呢刻嚟睇咧，大概40蚊啦。咁我哋可以定個止損策略，再向上望啊。咁我預期咧都有每次突破咧都有10零個 percent 嘅一個升幅嘅。OK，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呢個嚟緊嘅個短線嘅位置啦。OK，好啦，咁除咗上個禮拜嘅分享之外啦，津上機床咧亦都係我哋今年咧同我哋學生朋友領先分享嘅爆升股啦。你見到我哋咁唔少嘅學生朋友啦，同埋我哋啦都做到均價大概都30蚊邊呢啲位置啦。OK，都獲得一個相當唔錯嘅回報啊。咁所以如果你都希望同我哋一齊領先去部署機會啦，同埋希望透過期權呢個工具咧，幫你創造額外嘅收租回報啦，同埋加速你嘅財務自由路嘅話咧，記得呢兩個分享會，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可以喺 description box 啦，或者掃翻呢個 QR code 啦，就可以報名噶啦。咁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咁喺上年嘅25年嘅年尾啦，咁我哋同我哋學生朋友分享咗唔少嘅板塊咧，都係今年睇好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內險股嘅板塊，因為我相信咧嚟緊內險股嗰個喺投資上嘅盈利咧都會大幅上升啦。OK，咁啊亦都係有利啦，佢啲保費咧係可以更加做好資產增值啊，令到佢可以派更加高息俾客戶，同時間個差價亦都賺得比較多啦。咁所以咧，保險股咧亦都係最近期，亦都相對嚟講係低估嘅一個板塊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積極留意緊回調嘅機會啊。OK，咁其中一間我哋認為特別低估嘅係中國人壽啦，咁佢相對中國平保係更加之平啊，咁亦都係你見到大市回調咧，佢都好似跌唔落去，長期仲係10天線之上嘅，仲要係距離都幾遠嘅，咁所以咧
一旦咧佢有今個禮拜有一波回調咧，我認為咧係有一個中長期嘅佈局機會嘅，OK。咁我初步會留意嘅位置咧就係33.4呢個位置啦，OK。咁如果大盤回調令到佢喺呢個位踩翻落去嘅話咧，我相信咧呢個位置咧都會係有機會係一個幾靚嘅部署位置嘅，OK。咁當然啦，如果穿咗嘅，如果你係做好防守嘅，咁我哋會攞大概呢度啦，OK，1.23% 左右止損，好少嘅一個止損空間咧，咁咧就去望翻咧潛在有唔少嘅回報啦，OK。咁我哋初步咧覺得佢有機會有7至9%向上升空間，會有機會行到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喺估值嘅層面嚟講咧，其實真係仲係好平啦，5倍 PE，OK。咁啊，你見到2318咧，其實就嗰個咁你見到咧，中國平安估值係貴過佢一大截嘅，咁所以咧，如果佢同佢一樣嘅估值咧，都有70%嘅空間啊，OK。咁當然啦，中國平安有啲科技嘅元素啦，咁但係佢哋對標翻個估值，如果拉近少少嘅，咁都可能有2-3成嘅一個上升嘅空間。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呢個中國人壽嘅機會啦。咁今日我哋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咁希望幫到大家，我哋下次再見。